多年前拗過柴，我睇嗰鐵打㗎啦，覺得酸啊，呢個位都唔舒服咯。呢條筋本嚟咁長嘅，可以咁樣伸縮嘅，受傷拗咗柴之後，啲筋係攣咗嘅，佢就縮短咗，微循環嘅供應係唔足夠嘅，就冇辦法還原嘅。所以唔好諗住呢都冇痛喎。係就係唔痛啊嘛，又冇瘀又冇腫，唔使理啦。唔識去理。到而家咧就覺得成日腳有時行得多又怪怪地。係將個問題留待到你年老嘅時候去理。呢個位都唔舒服咯。純粹係啲筋收縮咗，嗰個關節靈活度咧嗱，我當呢個係足踝啦。譬如你條橡筋係好有伸縮度嘅話咧，係咪咁樣啊？可以。係。呢條筋可以咁樣伸縮嘅，受傷或者拗咗柴之後，佢就縮短咗，變咗只可以咁啦。個幅度係咁樣。以為自己長短腳，影響到我有時坐咧，呢個股骨咧覺得痛啦，一硬落去就痛。你個腳掌行路落梯級上車落車嘅時候係可以咁樣，係卸到力㗎。但係而家你個幅度咧得翻咁嘅咋，硬骨嘅行路嘅時候已經唔可以卸力啦。邊度會受傷咧？就係你個膝頭同埋個髖關節，甚至冇條腰都會食咗個反震嘅。你拗柴個地方同條腰係互相影響。10幾年冇去處理嘅時候，個腳踭足踝嗰度嘅靈活度係唔足夠，俾佢卸力，條腰髖關節就成為代罪羔羊。佢有好多反震力咧，就喺嗰度承受咗，條腰亦都係會冇以前咁靈活㗎啦。行幾行我就覺得呢個教。哦，呢個教唔舒服。有時突然間呢度好酸軟、好酸嘅感覺咯。點解要影低佢咧？因為我要好清晰問題嘅所在，幫你解咗佢嘅。你好，張醫師，做咗2次治療，腳踭嗰度，呢個位好啲啦，會鬆啲咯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啦！之前咪覺得佢怪怪地嘅。做完2次啦，真係鬆咗好多啦。而家係講真話嘅喎，第2次我覺得應該未完全好嘅。不過同你之前咧係真係好咗好多嘅，應該都有4-5成啦。好咗一半度啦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唔該，張醫師，好啦，辛苦你啊！